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，我係今期主持人珍珍。咁今日珍珍嚟到十里銀灘隔離融創海灣半島呢度啦吓。咁喺一期呢一邊啦，哇！今日嘅天氣落大雨喎，咁都擋唔住珍珍過嚟介紹呢套單位嘅呢個動力啦。咁呢套單位咧，佢係一個85平方嘅兩房兩廳一衛啦，咁一性無敵海景嘅一個單位啦吓，非常之靚啦，可以睇原件又可以睇海景嘅一個單位，非常之好啦吓。樓層唔高，7樓，咁喺目前咧，喺呢一邊嘅兩房咁嘅樓層咁嘅價錢，佢係比較有性價比嘅。價錢幾錢啊？353000啊！業主紅本在手啦，冇任何欠款，隨時都係可以做翻轉名手續嘅。咁我哋依家就落雨天啦，去唔到園區同埋沙灘啦嚇。咁我哋樓上咧係可以望落嚟嘅，唔使過馬路就可以行去我哋嘅呢個沙灘啦、海邊啦嚇。呢邊嘅物業費咧係3個1一個方，地下停車場咧係150蚊一個月嘅。如果係年交咧，都係有優惠嘅。OK， 咁我哋有興趣諗住買過嚟退休，又中意一性無敵海景或者係間中可以度假嘅呢個單位啦嚇，人唔會太多啦嚇，安靜啲啦，就有啲度假 feel 啊，或者係退休啊，就比較享受嗰一種感覺。呢種環境嚇非常之舒服啦，有興趣嘅朋友跟住鏡頭上去望望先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嘅陽台呢度啦，哇！呢個陽台17點幾個方啊，可以跑步嘅一個大陽台啊！呢個單位啦嚇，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咧講多一次呢個狀態先。首先佢係一個85平方嘅兩房兩廳一衛啦嚇，咁一性無敵海景啦。呢個樓層唔高，7樓，又可以睇原件，又可以睇到海景，係非常之靚嘅一個單位啦。咁現時業主紅本在手，冇任何欠款，帶埋家私電器出售，價錢僅只需要353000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我哋從門口睇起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啦嚇，狀態都係算唔錯嘅，牆身都係好新淨。從一入門呢邊睇起啦嚇，話好扯風啊！冇睇到頭髮都俾吹到啦嚇。咁電梯出嚟咧，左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門口呢度啦嚇。你再入嚟咧就係一個全震送嘅一個入戶花園。呢個門係交樓市嘅標準，業主係換咗呢個密碼指紋鎖嘅。OK， 嗱，關咗門之後啦，你可以睇到嚇呢個生活呢個入戶花園，佢係方方正正嘅，但係真係比較建議啦嚇，將呢個窗咧封好佢。嗱，依家都可以睇到幾戶人家嚇，佢嘅窗咧都係封好晒嘅，可以擺洗衣機啦嚇，可以平時擺啲雜物啦、鞋櫃啦都係 OK 嘅。你封咗呢個窗啦嚇。你呢度用嚟擺係呢度擺洗衣機啦嚇，或者係調轉嚟都得。呢度又可以擺鞋櫃，係非常之好嘅。成個單位嘅電嘅總掣係喺上方，網關喺下面，可以裝 WiFi 有網線㗎嚇。呢個係走廊嘅入戶花園嘅呢個燈掣啦。咁入嚟第二道門咧嚇，就係呢一個啦。業主係未換密碼鎖嘅，就係原始嘅呢個交標啦。右手邊係一個非常之闊落嘅一個L 字形嘅廚房啦。業主咁多衫要洗咧，出面一部洗衣機，入面一部洗衣機。呢部洗衣機咁擺咧係唔啱㗎。呢個設計呢個位置咧，佢係用嚟擺翻個大眼雞啊，即係滾筒式嗰一隻。佢冇咁高嘅嗰一隻比較好用。咁廚房呢啲櫃啦，都係交樓市嘅標準啦嚇。打開嚟俾我哋觀眾朋友睇翻嚇，呢啲櫃全部有儲物空間嘅嚇。目前呢個單位啦，業主係用嚟做翻托管嘅。到時呢度可以雙爐頭嘅呢個電磁爐啦嚇，呢邊可以擺即係話擺啲碗筷啊，或者醬油啊嚇。呢邊用嚟切菜啦，呢邊有個單線盤嘅一個設計。呢度咧兩邊有插座可以用嚟擺微波爐、電飯煲嚇，呢啲煲水啊，呢啲全部都係 OK 嘅。廚房嘅呢邊嘅床身狀態非常之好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先睇翻我哋左手邊。房間同埋洗手間隔離係主人房，咁成個單位就係咁嘅一個設計。咁先睇翻我哋嘅次臥啦嚇，次臥呢度咧就係
嗱，啲被啦都係用嚟做翻酒店式㗎啦。呢邊嘅景觀係可以睇到海景嘅。咁啲玻璃係已經好大飛塵啦，所以唔係咁清晰。咁咁樣行過嚟咧，哇！連個房間前面都係睇一望無際海景啦。咁缺點係有嘅，就係呢一塊床身唔知點解有反揀嘅現狀，後期需要去修復翻嚇。咁冷氣啦係有噶啦，我諗咧係因為冷氣嘅管道係斜住呢邊漏水定係點咧嚇，就唔知啦。呢個位置咧係對住我啱啱入戶花園嗰度噶嚇，再諗諗啦嚇，可能外牆要做防水，然之後咧再將呢度去做翻去油漆離子粉啊呢啲嚇。咁仲有啦嚇，我哋隔離咧係洗手間，呢一塊床身咧都係有啲啲嚇，已經係反揀嘅現象，都係需要去修復翻嘅。咁呢個就係缺點啦。出翻嚟就係一個三段式嘅洗手間。三段式咧就係廁所、淋浴間同埋洗手台係分開嘅。先睇翻淋浴間，空間非常之好啦，帶埋明窗嘅一個設計嚇，採光啊、通風都會比較好。花灑啦嚇，呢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嘅置物架都係有晒㗎啦，空間非常之闊落啊！就係呢個門咧，佢係就算係往日推佢呢度咧，都有好多空間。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啦。廁所呢度咧係一個非智能式嘅馬桶啦。上面呢度可以品牌嘅一個熱水器啦，都係已經有晒㗎啦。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洗手台啦嚇，呢嚿圓形嘅一個洗手盤，帶埋個化妝鏡。咁呢度嘅化妝鏡就比較得意啦，佢係有後面係有空間再去儲物嘅嗱，兩邊打開嚟都可以㗎嗱，放啲護膚品啊或者係呢個化妝品都係 OK 啦嗱。哇！啲櫃打開嚟仲有咁多儲物空間，非常之闊落啦。成個洗手間牆身係冇問題嘅，天花係一個假天花，好想同阿 Ken 咁跳起嚟，跳唔起嚟。好，出翻嚟我哋呢個房間咧，隔離仲有一個主人房。咁我哋先睇翻呢個會客區先。會客區成個開間係去到3.2米嘅一個開間。我哋望一望咁嘅一個擺設啱唔啱先嚇？咁講真啦嚇，呢度咧業主依家冇住啦，就遮住啦嚇。呢個係布織嘅梳化，冇錯，布織嘅梳化嚇。一個，而且呢個床可唔可以呢個床好似可以打開嚟用嚟做梳化床㗎。呢個茶台啦、地櫃啦都係一套嘅，比較簡單啊。酒店託管。唉，今日備研咗一日嚇，從早上拍到依家，唔好意思嚇。地櫃啦同埋茶台係一套嘅。咁講真，呢個單位佢係用嚟做翻酒店託管嘅，家私用得麻麻地。咁我哋客廳啦，好似係冷氣啦，冷氣喺呢一邊嗱，冷氣客廳嘅冷氣喺呢一邊。咁缺點又嚟咗啦嚇，洗手間出嚟呢度咧啱未睇到啦，我哋要仔細咁睇一睇，因為隔離係洗手台啦，呢度都係有出現反揀嘅問題。展示下全屋嘅呢個天花四角啦，可以睇到呢度有一個鼓包嘅，後期都要剷咗佢，再油翻去。咁呢個單位嘅牆身就係唔係咁好啦嚇，有好多處呢個反揀嘅問題需要去修復翻嘅。咁好得意啦嚇，業主將呢度擺咗個置物架啦，從呢度咧又擺咗個雪櫃喎，而且呢個雪櫃咧係冇點用嘅。嗱，呢度仲有個窗簾啦嚇，帶埋個窗簾頭，非常之靚啦，溫馨啲佢呢個窗簾。咁好，主人房仲未睇，我哋入翻嚟睇翻主人房。主人房一入嚟咧，呢個衣櫃咧係開發商交標示咧就已經係贈送嘅。咁冷氣啦係有噶啦嚇，格列品牌嘅床咧就係一個1.5米嘅床啦嚇，呢度有個床頭櫃，咁都係可以繼續使用嘅。咁房間呢間房嘅床身就冇問題啦，非常之靚仔啦。係，咁呢個房間又可以出翻嚟我哋嘅主陽台。
咁呢個則咧就比較得意啦，多咗呢一塊嚇，多咗呢一塊。俾我哋 A7 座嘅呢個陽台嚇 ，A7 座就只得呢度嘅，呢一座咧呢個咧係有咁掟出嚟嘅，咁掟出嚟咧望嘅景觀又更加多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好，咁我哋呢個就係一個17.5個平方嘅，差唔多18個平方啊，加埋嗰一塊。差唔多18個方嘅一個大陽台嚇，天花4個係冇問題啦嚇，除咗啲蜘蛛網啊，咁同埋啦嚇，呢邊係裝咗一條150蚊北安裝過一隻不鏽鋼嘅晾衣架，比較襟用嘅。咁多台嘅，咁就簡簡單單又擺咗呢個曬衫嘅，呢個就後期唔要啦。我哋可以將成個陽台啦嚇，你可以擺個長形嘅呢個台啦嚇。喺度飲下茶啊，或者係 BBQ 啊，烤肉啊，食火鍋啊，或者係食飯啊，嚇都係 OK 嘅。坐向睇一睇，唔係咁靚嚇，一個正西嘅一個坐向啦。講真，到咗夏天嗰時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呢度咧係曬太陽比較熱啲嘅，咁望出去嘅景觀啦，樓層唔高啦，又可以滿足一視無地海景。又可以睇遠景，咁呢邊咧呢個網紅燈塔咧夜晚開燈係好靚好靚㗎嚇！我哋之前都係有出片啦，同 Leo 出片出咗夜晚嘅，拍咗啲夜景啦嚇。燈塔網紅燈塔會着燈嚇，呢啲全部遠開咧都係着住燈嘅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客正東寶灣嘅小區啦嚇，遊艇碼頭啦。同埋客山海角1號啦，嗰邊嘅單位都睇得到啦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海灣大橋啦嚇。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蒜苗灣嗰一邊噶啦。哇！呢個景觀真係望晒成個海邊啊！而且我哋呢個單位啦，你落去唔使過馬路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沙灘海邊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帶小朋友落樓玩啊嚇，夏天啊游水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好快，我哋成個單位都睇晒啦，85個平方嘅單位，2房2廳1衛，咁狀態啦嚇，我哋總結翻啦。首先我哋啱啱睇咗啦，呢個單位佢係只能夠用翻電啦，唔可以用燃氣㗎。第二個啦，次臥嗰度咧，同埋出面洗手間出嚟嗰塊牆身啦，同埋我哋嘅呢個會客區嘅天花有一處咧係鼓包嘅，呢啲牆身都係要修復翻嘅，同埋成個單位咧客廳點綴咗好多呢啲掛畫啦嚇，佢係酒店式嘅，咁後期需要咧，如果係客人買咗過嚟唔中意咁嘅一個掛畫啦嚇，需要去拆咗佢，咁全屋最好咧就油翻個漆就比較好啦。第三個咧就係啲家私啦，全部都係用嚟酒店託管嘅。買過嚟咧都係麻麻地，咁我都係建議啦嚇，將嗰個家私啊嗰啲換晒佢啦，就比較好睇啦。最唔好睇就係嗰部洗衣機嚇，咁擺喺度好阻掟㗎。你唔啱嗰個位咧，就唔好買呢種啦嚇，買個大眼雞啦嚇，塞翻去啦嚇，就美觀好多啦。缺點係。同埋一個缺點啦，再講多一個啦，再講落去就唔值錢啦，係咪？再講一個咧，交通同埋商業冇三期咁方便咁繁華啦嚇。譬如話京橋巴士唔會直達呢度。第二個咧就係商業配套啦嚇，呢邊只得係一個生活超市買菜嘅地方，同埋日常用品可以滿足晒同埋一啲農家菜啊、海鮮啊呢啲都係可以滿足。就係要食茶餐廳啊、飲奶茶啊、咖啡啊呢啲，你要去到3期就比較多選擇啦。好，咁我哋講翻優點啦，喺成個融創啦嚇，目前最平嘅2房喺咁嘅樓層嚟講，呢一套都係有性價比嘅，價錢有性價比嚇，狀態就唔係幾好，咁所以咧係買過嚟要花啲心思去即係化下妝啊嚇，你要做翻個漆啊，買翻啲家私啊，係咪就比較好睇啦？如果係我哋客人咧諗住想買過嚟啦，又唔得閒嚟睇裝修啊，唔得閒嚟驗收呢啲家私啊、電器啊，冇問題，真係可以嚟代收啊、協助監督啊，幫我哋客人去監督啲裝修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咧喺度我哋做咗咁耐啦嚇，成交都係好多嘅，可能咧啲
老客戶啊，都成日睇我哋嘅片噶嚇。如果你哋睇咗之後啦，有提到珍珍幫你哋做咗啲裝修啊、監督啲簽收啊、幫忙嘅嗱，點個讚啦！ OK， 有興趣嘅朋友掃描雙方嘅二維碼，聯繫翻珍珍，攞翻呢套單位詳細嘅資料，或者係你哋有咩需求，可以話知俾我哋聽啊。譬如話唔需要兩房咁大嘅啊，買個單間就 OK。咁喺融創海灣半島呢邊啦，係非常之多單間選擇嘅，10厘萬啦嚇，睇一城無敵海景啦嚇。你要新裝修嘅 B 區啊、A 區都係非常之多啦。好，咁我記得啊，你哋有咩問題？嗱聲聯繫珍珍啦嚇，珍珍會做翻一個嘅解答啦。譬如你哋有咩需要問我嘅問題啦要個低層嘅、高層嘅、中間層嘅呢啲需求都可以去私信翻我。咁仲有冇啊？仲有我哋係有做翻一手樓嘅，買一手樓咧係免佣金代理，仲可以攞到開發商俾我哋最平、最優惠嘅價錢。第三個咧，仲有一個最少2萬蚊嘅一個津貼返俾大家嘅。咁當然啦，買大就會送多啲啦。譬如話我哋十里銀灘二期隔離嘅呢個半海環山嗰度啦，低片層大別墅返還嘅呢個津貼肯定咧就唔止2萬蚊嘅。咁同時啦如果係有興趣過嚟睇呢套單位嘅朋友，或者係對我哋頻道邊一套單位有興趣過嚟睇樓嘅粉絲朋友，唔想自己坐車，唔想或者係唔識得路啦嚇，冇問題，我哋公司係有提供一個私人專車接送嘅服務。譬如話從香港過咗嚟深圳嘅各大口岸都可以，只需要提前半日或者係1日嘅時間，同珍珍講翻聽日幾點鐘啊，幾個人啊，喺邊一個口岸等翻啊，咁珍珍就會喺我哋約定嘅時間啦、地點啦，提前到達嗰度等候大家。車大家過嚟睇樓期間係唔會有咩睇樓費，唔會有咩車費噶嚇。咁我哋因為買一個單位唔係買一樖菜啊嘛，要買自己中意嘅，要買家人同意先至係最好噶嚇。咁我哋拍攝嘅呢啲房源全部都係真實嘅。如果係睇啱嘅朋友啦嚇，我哋可以能夠同業主傾價錢，就幫客人去爭取買最低嘅價錢。如果係筍嘅盤嚇，就冇辦法就冇解啦。咁呢個天氣啦嚇，準備咧就落大雨啦。咁珍珍都係諗住啦，今日已經從早上拍到依家下晝3點鐘啦。咁差唔多啦。如果係冇點訂閱嘅朋友，麻煩你要發財嘅手指幫珍珍點翻個訂閱，或者係仲未加珍珍微信嘅朋友，嗱聲掃描上方嘅二維碼加個微信啦嚇。你依家唔買，咁可以先了解一下啦。之後咧有需要再揾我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